講一講呢個實用文啦。咁大家會見到自己個卷面上面有3個分數嘅，咁分別第一個係內容分啦，第二個係你嘅格式分啦，第三個係行文語氣分，加埋就係你嘅總分啦。咁大家可以睇下有冇加錯嘅問題啦。咁首先咧，內容分嘅滿分就係15，格式係10分，行文語氣分咧係5分。你可以喺嗰一張評分紙上面揾到嗰啲答案分別係喺邊度揾到啦。咁大家揾資料啊、揾數據嘅能力咧係有所進步嘅，但係喺整合或者係格式上面就做得唔係咁好。咁其實下學期咧得3種實用文嘅格式要你去溫嘅啫。咁希望大家都唔當呢個實用文係一回事，就咩都唔睇咁樣就嚟考啦。因為高中嘅時候你哋都要考實用文，都係寫作內容嘅一部分㗎嘛。咁所以希望大家都係下次考試之前呢，注意返要去溫習一啲格式啦。因為我見到好多同學其實你內容上面咧係做得幾好嘅，但係你完全唔記得咗呢一篇係一個報告，所以可能就會唔合格啦，或者係格式分攞得好少，咁都係會有一啲唔太好嘅情況出現啦。咁首先呢，我哋睇下內容呢15分點樣嚟啦。前言呢，其實佔咗2分嘅，但係好多同學你哋直接就跳過咗佢。一開頭呢，就寫咗咩第一有85%嘅同學做乜，咁其實有2分嘅分數係佔比都幾大嘅，因為呢個總分30分啫嘛，係咪？所以咧，我哋都要喺資料入邊個題目啦，有俾咗你佢嘅調查嘅時間、方法、對象同埋人數。咁呢啲咧就係所謂嘅背景資料啦。如果你有寫埋呢一啲嘢入去咧，就有1分。咁第二個，我哋都要講出你寫呢一篇報告嘅目的係乜嘢。咁就係去到了解佢哋嘅一啲買衫嘅習慣啦，同埋去提出我哋點樣去到愛護衣物、愛惜衣物嘅意見。咁呢個呢，就係寫作嘅目的啦。呢度都係佔另外嗰1分嘅。咁好少嘅同學呢，前言係攞到2分㗎嚇。咁大家要注意呢一啲語境意識啦。好啦，跟住我哋嚟睇下內容分，我哋點樣去揾準晒啲資料出嚟，寫出一啲現象啦，同埋去到深化個成效。咁大家常犯嘅錯誤呢，就係淨係列出咗一啲數據啦，但係冇總結出個現象，即係個數據話俾你聽一啲乜嘢，你冇寫出嚟。第二個呢，就係你個數據填寫得唔完整啦，可能題目資料入邊俾咗你，但係你冇寫入去啦，唔完整就冇分㗎啦。咁我哋要點樣去攞滿晒啲分數？就係要完整嘅數據，加埋你要去歸納嗰個現象係乜嘢，咁先至有滿分嘅。好啦，我哋嚟睇下啦。咁呢一位同學呢，其實佢係知道要寫乜嘢，但係寫唔完整，所以1分都冇啦。冇數據啦，又好概括地全部嘅內容就係用一啲好概括嘅部分就咁樣寫咗出嚟啦。咁其實呢，我哋寫呢一啲數據嘅時候，要有意識、有條理地去到整理出嚟，同埋題目俾咗你嘅嘢呢，一定係有用㗎嚇。我哋唔可以淨係去到寫好多人有3至4件，或者唔可以淨係寫話因為追潮流，都要將其他嘅資料寫埋入嚟，個數據呢先至會完整。好啦，咁如果我哋話個現象個數據寫咗出嚟，點樣寫現象呢？咁第一個數據啦，佢就話85%嘅受訪同學就表示每一季都有購買新衣嘅習慣啦。咁其實呢一個現象呢，就係大部分嘅初中同學已經係習慣咗去到定期添置一啲新嘅衣物啦。咁呢個呢，先至係你由數據去到睇出嚟嘅現象。呢一句都要加埋落去寫，先至有2分嘅完整分數啦。呢一部分嘅數據。咁其他嘅數據啦，同埋現象都已經寫喺個答案紙入邊啦，大家可以自己去到睇下。
呢度就唔詳細再去講啦。咁跟住我哋嚟睇下個建議嘅部分。咁如果咧，我哋喺呢一個呂念慈啊，同埋另外一位同學嗰度，佢哋就舉咗兩個例子出嚟啦。咁其實報告就係要你去到針對一啲數據顯示出嚟，你分析出嚟嘅一啲現象，去到俾啲意見，即係我哋點樣去到令呢啲同學做得更好，或者係舉辦一啲活動啊，去到教育佢哋點樣去到愛惜衣物啦，去到重視一下環保嘅概念啦。咁如果我哋見到呢兩個活動咧，就直接寫呢兩個名，跟住就冇再去分析佢哋要點樣去到做啦。活動入邊係做緊啲乜嘢啦，或者呢一個活動可以帶出嚟啲咩效果啦、成效啦，有咩益處啦，咁就淨係得2分嘅啫。但係成個建議嘅部分係有6分嘅分數㗎吓。咁咧，有啲同學你哋仲離譜啦，我唔知道你哋即係上堂嘅時候究竟有冇聽啦，跟住去温書嘅時候有冇温到啦。係直接忽略咗呢2個題目嘅。我想講個題目紙咧，你係冇可能冇見到呢2個人喺度講嘅嘢啦。你冇可能係忽略咗，跟住自己再作2條建議出嚟。麻煩你哋下次唔好咁樣做。人哋叫你做啲咩活動，你就去做乜嘢活動，唔好自己噏2個活動出嚟，係冇分㗎。好，咁我哋去到睇下建議部分點樣寫啦。咁我哋要同校長講呢一個活動具體點樣去到操作啦，點樣去到辦啦，即係個活動詳情，我哋喺入邊會做乜嘢，同埋有咩成效，咁校長先至會去到知道。我要唔要舉辦啊？我聽落覺得適唔適合啊？咁樣咁換衣市集呢個詳情就係鼓勵佢哋去到將呢一啲佢哋唔着嘅衫帶翻嚟學校，以物去到譯物啦。咁其實呢，呢一部分如果你好簡略地寫咗出嚟係交換衣物，我都會俾分你嘅，因為我今次改得非常之鬆動。如果我再改得緊啲咧，好多人都會唔合格㗎啦。所以你哋有概括到去寫出嚟啦，跟住你個成效咧係有關聯到愛惜衣物，或者係圍繞住環保嚟到講嘅話，我都會俾分你㗎啦。咁好多人咧，你哋寫嗰個自己去到再去剪裁一啲3個活動嘅時候，就淨係寫咗個成效係給衣服新嘅生命，好單薄嘅。咁其實我哋係環保學會嚟㗎嘛，我哋所有嘅活動成效都要去圍繞住環保呢一個主題啦。所以大家要有意識地去到扣緊環保呢一個主題。好啦，咁呢，我哋辦呢一個活動。唔係真係好着緊啲衫，有冇人去着啲衫？你係咪買咗唔着咁樣？我哋係去到以小見大啦，將呢一個衫嘅問題去到提升到係培養環保嘅意識。所以我哋喺度寫成效嗰陣啦，一定要去根據呢一個題目，想你去扣緊啲咩主題嚟到寫。好啦，咁舊衣改造啦，個詳情就係有人會去教授同學簡單嘅剪裁技巧啦，呢一個就係活動詳情啦。咁成效咧就有減少呢一個資源嘅消耗啊，或者係衣物浪費啊，跟住培養佢哋嘅興趣啊。咁呢啲全部都係更高一級嘅呢一個成效啦。大家以後咧去高中嘅時候做呢一啲實用文都應該要有咁樣嘅意識，就係個成效一定係圍繞住同學啦，或者係其他社區啦嘅一啲益處去到講嘅，同埋要圍繞住個主題。好啦，結尾一定要有期盼。咁你辛辛苦苦寫咗咁多建議，你唔通唔想校長應承你去到辦咩？所以啦，我哋要根據你寫嘅一啲建議活動啦，去到俾一啲期盼，跟住就話
希望我哋嘅建議可以獲到你嘅接納啦，跟住借此去到鼓勵同學愛惜衣物。呢一分咧明明就係白送嘅，但係好多同學咧係直接冇寫，或者係寫咗唔知乜嘢出嚟啦。咁大家應該要去記住一份完整嘅報告啦，你俾咗咁多嘅數據材料啦，咁多嘅建議，跟住你最後就唔寫呢一個結尾，係好可惜㗎。好啦，咁我哋再嚟睇下嗰個格式分啦。咁乜嘢係報告啦？首先必須要有一個標題，咁你嘅標題入邊咧都應該要有報告呢兩個字眼嘅。咁第二個啦就係要有小標題啦，即係甲前言啊、乙數據分析啊嗰啲啦。咁一定要有結果啦，或者係建議嘅字眼，咁就係分部分去到寫你唔同嘅分析啦。咁第一個，我哋好多同學啦，寫呢一個梁校長嘅時候會寫埋佢嘅全名啦。咁我會照俾分嘅，但係有啲奇怪嘅後序啦，梁校長啟，咁呢個我就唔俾分啦，因為我唔知係咩意思。咁如果你係敬請梁校長嗰啲咧，我都會俾分嘅。不過大家都係去再次睇下報告嘅格式究竟係乜嘢啦。好，咁日期係必須喺呢一個2026年11月16號至到12月15號之間嘅。好多同學寫咗12月25啊，我唔知啊，但係可能佢好鍾意聖誕節，咁但係大家日期一定要睇清楚咯。好，我哋再嚟睇下啊，呢啲緊啟啊、梁校長啟啊，呢啲我唔俾分㗎啦。咁跟住你寫人哋個名啊、職銜嘅時候，係兩者都要寫㗎嘛。如果你唔寫佢嘅職位嘅話咧，我就唔俾分啦。淨係寫咗佢嘅姓名唔俾分，淨係寫咗職位都唔俾分。潘允恒抄錯，抄成咩潘聰恒唔俾分。呢啲衰人咧，真係我唔知你哋點樣睇嘅。呢兩分係白送俾你，跟住你個允咧抄成咗聰，下次一定要睇清楚人哋叫咩名先至好寫落去。同埋咧，報告應該要有緊啟，但係好多人冇寫緊啟，咁今次我都放過你哋啦。好，再嚟睇下日期啦。日期我哋頭先講咗個日子係幾時，咁你一定要喺呢中間入邊嘅日子揀一日出嚟寫啦。咁如果你格式係唔靠咗嘅，唔係頂格嘅，我就唔俾分啦。好啦，再嚟睇下最後嘅呢一個行文語氣啦。3分以上咧，或者以上啦，就係如果你有小標題嘅意識啦，你知道呢一份嘢係乜嘢，係一份報告，我就會俾3分啦。咁3分嘅條件啦，你要具備一啲內容嘅，譬如你有前言啦，我就會俾你3分啦。你有結語啦，我都會俾你3分啦。咁如果你同時有前言同埋結語，好，俾4分你。今次係好少人攞到5分嘅，因為我哋呢一份報告咧，除咗你要好完整地去到列出數據，去到列出你嘅建議成效之外，你都個語氣咧係簡潔同埋條理好清晰嘅，好少人可以達到5分咯。好啦，咁希望大家喺高中嘅時候咧，寫好個實用文啦，就唔好咁樣呢度漏一啲啦，嗰度漏一啲啦，呢度抄錯啲啦，嗰度又抄錯啲啦咁樣。好啦，咁今次呢個實用文嘅對卷就到此為止啦。